大家好，好多人放假都中意去食建真。其實隔離嘅大港呢，係一個被低估嘅美食天堂。呢度有本地特色嘅潮州鱸魚，仲有又平又新鮮嘅焗蟹。今集我哋食遍大港同食建真，嚟到最老嘅南大海南國 B 店，同埋最道地嘅原發鯊魚粥。大家準備好未？Let's go！ 好食，好食啊，幾好味啊！係咯。聽聞大港昌盛麵檔係當地嘅老字號，50幾年歷史嘅家族經營店鋪，亦都係好多遊客必訪嘅道地美食啊！有冇邊一種就係你嘅名畫？嗰度拍緊啲。你最中意係呢張係咪？白角必冰。唔錯喎，我都見 review 啲人講係個 B 都幾好飲下，係唔錯嘅，唔錯。令我滿足嘅角 B 啦，你睇呢個辣椒板麵，好似好細碗嗬。你睇辣椒都係少少，你睇個湯都係覺得碗啫，感覺上咧就好似細份啲。啊，蛋！呢度係小食之多味。都好嘅，陣間我哋會食其他嘢。有啲肉碎，有啲辣椒蛋，有公魚仔。呢個咧係自家製嘅板麵，微辣，因為真係好似辣椒啊！板麵都唔錯，幾有口感啊！公魚仔都係細細條咁咯，肉碎都唔錯啦。咁樣啊，好似冇乜似辣椒板麵。係啊，其實佢係乾撈板麵，加辣椒，加少少辣椒。佢嘅醬嗰啲嘢其實唔錯下，不過唔會十分驚豔啦。自家製嘅板麵係唔錯嘅，個麵嘅口感。不過檔口好大下，都好多人嚟食。係啊，呢度出名咧就係佢嘅辣椒板麵啦、咖喱辣沙、咖喱麵同埋納斯林麥。其實我頭先去個檔嗰度咧，佢納斯林麥好多料㗎，好多人放好多料啦，有燒肉啊嗰啲咁咯。其實佢嘅麵咧係煙韌啲，springy 咁樣就咁嘅，呢個可能係佢嘅特點啦。另外一個咧，即係你食乾撈板麵咧，食完之後啊，你又 feel 到係辣。有一種後勁。係啦。咁你中唔中意啊？咁唔錯啦，幾有特色啊！呢個湯啊，細碗嘅湯，你飲落去啊，同平時板麵嘅湯好唔一樣嘅。我覺得呢個好似蛋花湯嚟，係喎，幾好飲下喎。其實佢個湯，因為佢嗰個蛋白啊，好 soft 㗎。所以不如俾好細碗你。係咯，係好矜貴定啊？幾多錢啊？10溝啊！古老嘅廟式你叫新海產，我諗住叫新海山。係咯，新海產海景餐廳，距離頭先嗰間昌盛咧就1分鐘車程。就還是滷的，全部都可以滷的，看你喜歡吃什麼魚。哦，還是潮州滷。呢個就係潮州鱸魚。呢度有北吉嗲，不過北吉嗲應該係嚟食早餐嘅，12點半就買晒咗。鱸魚頭先咧俾我揀有呢個倉魚，我哋我都叫倉魚，佢仲有啲拖鞋魚啊、魔鬼魚。個魚好新鮮啊，個肉啊，魚肉好好食。又呢個鱸啊係辣辣地嘅，我諗住佢會鹹或者重口味啊，原來唔係喎。係咯，係辣喎。佢有微辣啦，係咯，係黑黑咁樣啊，要諗住佢好重味、好濃郁嘅味，但係清清地。第一個你係嗆親啊！
幾辣下嘅黑豉油醬，但係你又冇乜覺係鹹嘅喎。呢個係魚肉。嘅魚肉真係好食，嫩啊！個肉質啊，同埋個新鮮度啊，哇一流啊！唔怪之啲人咧成日嚟大港買海鮮翻去。不過呢個鱸魚嘅汁，我覺得單調咗啲咯，即係係油油地，然後係辣。其實佢應該係有啲豆豉嗰啲喺入邊嘅，麵豉嗰啲嘢，可以你試下呢個。鱸魚幾多錢啊？鱸魚加個細飯40。而家我哋行緊去個海港度，而家1點幾，差唔多2點，空溜溜啦，咩漁船走晒啦。哇，好多殼啊！哇，你睇好多啲白殼啊，定係海鷗啊？海鷗啊！哎呦，你睇個河入邊，舌腳蛇，好大條啊！成個鱷魚咁大條啊！係喎，幾似鱷魚啊！係咯。船嚟啊！聽聞大港嘅漁村已經有100年歷史㗎啦。我係幾鍾意睇漁村嘅。尤其是係顏色鮮豔嘅漁船，建立喺河邊兩岸嘅高腳屋，喺呢度睇日落應該唔錯。睇完港口，我哋就邁向稻田啦。大港都係魚米之鄉嚟㗎，相比色根莊，大港嘅旅遊業呢就冇咁發展啦，相對樸素一啲。出邊好曬啊，冇人坐出邊。係咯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Hannah Cafe， 係響Sungai Besar嘅稻田中的 cafe。哇！呢度有一個好正嘅 view。俾你響 indoor 都可以有個稻田 feel。你睇呢個就係 Hannah Cafe 隻貓。你仲在世嗎？你中唔中意喺入邊吹冷氣嘅，睇住出邊啲靚景，唔使曬太陽啊？係咯，好強啊！呢個 view。OK，就係咁樣啦，我哋就喺呢度。行下 coffee 食件 cake， 佢嘅 signature carrot cake 係俾阿 Hannah 貓貓食嘅。Hannah 最中意 carrot cake 啊！呢個係 Hannah Cafe 嘅 Spanish latte。我撈勻啲，好 milky。係就特登整兩層係咪？佢整兩層係俾你樣靚啫，你都係要侵佢嘅。唔錯，其實。即唔即望住個稻田嘆 coffee 啊？食激啦！你試啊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掂唔掂啊？佢嘅 carrot cake 佢嘅食地出嚟。第一個感覺就係冇太甜，好似 moist 得滯啊，濕得滯，好濕到黐嗰種，唔夠 crunchy 即係顆粒感嗰啲。OK 啦，唔錯啦。Spanish latte 11蚊 ，carrot cake 12。呢度啲稻田咧係青青噶。我哋係11月嚟嘅，呢度嘅稻田真係特別翠綠啊！對於我哋城市人嚟講，一大片嘅稻田風光都係好有魅力噶。我哋見到隔離嘅小鎮 Sabak Bernam 有間當地特色嘅美食，就忍唔住過嚟。食咩啊？呢間 Warung NK 係相當有馬來人特色嘅路邊小店。其實 Nasi Kerabu 係大馬東海岸，尤其是係吉蘭丹嘅特色美食。呢度都有賣 Nasi Dagang 啊！
哇！呢個 nasi kerabu，nasi kerabu 金兵白卡，似唔似燒到肉乾咁喎？係咯，其實好大盤咯。佢仲唔係燒邊嘅添，佢嚟到啊，佢已經燒啊。係咯，幾有誠意。佢先開炭嚟燒俾你。不過咧，個飯就硬咗。不過佢得椰渣同埋包菜啫喎，係冇一個青色嘅菜，又淋啲汁。nasi kerabu 究竟掂唔掂？得咯，有口感，香。其實最緊要係嗰個好似椰絲咁樣嘅嘢，就好掂。我覺得冇乜好睇好嘅飯，喺個菜好似黏黏地咁。不過嗰汁啊，加埋個椰絲，摻埋一齊，非常好食。哇！你睇你嘅樣，真係好似肉乾，有啲脆脆咁樣嘅口感。哇！聞到好香嚇，好香啊！嗯，撈蜜汁好冇？有少少似沙爹咁嘅，好似沙爹燒窿邊嗰啲咧。所以香。同埋醃得好重味。我唔同你講係羊肉啊，你應該食唔出係羊肉啊。即係由於係醃得太勁咗嘛，即係可能又少咗啲原汁原味。係羊肉嘅味道。摻埋嗰飯一齊食啊，嗰個口感啊，真係一流啊！因為全部嘢都好近豬啊，所以值得嚟。最緊要係你4點下晝嚟，佢都有誠意幫你開炭爐燒飯。跟住我見到燒咁多塊嘅，唔通佢燒埋俾下一家想食？原來佢燒嘅冚唪唥都係我哋嘅。雖然薄佢好薄，但係都好脆，而且佢俾你好多嚿。係咯。你話佢唔夠羊味，我第一啖食落去，我就食到個羊味。你知點解冇？我咬落去啊，就係嗰個羊油啊。係啊。係燒到脆脆嗰種咬落去，爽脆，跟住少少嗰個羊油，羊油係特別重味啲噶嘛。羊脂，你 feel 到有羊嘅味，但係你冇 feel 到即係好重嗰羊酥味。跟住佢又脆邊啊，幾特別下，幾好食啊。真係醃得好濃厚嗰種蜜汁，甜甜地。醃咗睇個 kerabu 啊，你睇個樣啊，我諗住佢唔脆嘅一開始，佢唔淨係脆，佢係鬆脆喎。係咯，嗰個飯就真係硬咗啲啦，但係個汁唔錯，可能擺耐咗，有冇咁乾嘅話，新鮮啲嘅味咧，咁啊就好 perfect 咗。幾多錢啊22扣，1杯水，一個nasi kerabu金兵巴卡。太陽就嚟落山啦！有冇喺度釣魚啊？係咯，你睇幾多人釣魚？呢度有人釣魚，跟住嗰度又有人釣魚。嗰度好似有好多紅樹林啊！呢度叫咩名啊？呢個叫雀仔灘。Pantai Sungai Burung，香務龍海邊。你幾多貝殼啊？哇！呢個係貝殼灘嚟，好多啊！做咩咁多嘢喺度剝咗啲殼擺喺度啊？煮豉陰炒粉，跟住掉啲冚喺度啊！個灘都係啲貝殼嚟㗎，貝殼多過沙。我出哇，唔通嗰度有白沙灘？誒，全部都係貝殼嚟㗎。呢度都有好多人釣魚。哇！釣到魚啊！睇埋好瞓低啊！釣到魚啦！夕陽無限好。呢個時間咧就嚟近黃昏，太陽落山嘅時候，就好多人走嚟啦。好多人坐住個摩托走嚟呢度嚟玩啦，嚟釣魚啦，嚟睇日落，嚟捉嘢。這邊有什麼東西抓啊？
Sungai Burong 喺馬來文嘅意思即係鳥河，呢度有大片嘅紅樹林濕地，呢度係候鳥、白鷺鷺同埋各種海鳥嘅棲息地。呢個小泥灘非常安靜，適合過嚟放鬆下，睇下海，睇下日落。呢度就係俾紅樹林包圍住嘅雙霧龍漁村啦。日落冇行啦，咁咪早啲嚟食海鮮咯。你大港就日日食海鮮，餐餐食海鮮，早餐、晏餐、晚餐都食海鮮㗎。都係海鮮啊！呢間呢就係天雲海鮮飯店，睇下去掂唔掂？聽講呢度係當地嘅老字號海鮮飯店，價錢實惠。呢度咧出名焗蟹，我哋就嗌咗佢話 minimum 要2隻蟹，70蚊1 kilo portion。咁你話呢度係咪超過1 kilo 啊？唔知咧，啲黑黑嘅嘢咩嚟㗎？焗蟹嘅料啊！你呢個焗蟹嘅汁幾好味㗎，唔錯。其實嗰個汁係鹹鹹地，我聞到豆豉嘅味啊！哇，真係汁啊！流水啊隻蟹，咁咪嘥晒嗰啲蟹汁啊！夠唔夠鮮啊？個肉好新鮮啊！嗰個蟹嘅肉質 texture wise 係幾好啊，唔錯嘅。不過味道我又覺得爭咗啲啦。即係爭嗰啲咩蟹味？哈哈，不過係 fresh 啊！我食到幾香嗰個，好似燒蟹嗰個味啊，幾香。呢個就係佢嘅汁好似燒蟹咁樣味，不過再濕啲。佢嘅蟹膏啊，都好食。好嘅，食下食下啦，呢個蟹係幾好食。係咯，其實佢幾新鮮，幾好食㗎。反而佢肉真係我覺得腍咗少少，但係佢嘅煮法好香啊。冇好 perfect 啦，但係炒埋食埋 everything 嘅 average out 啊，其實係好食嘅。好食啊，幾好味啊！係咯，呢種咁樣嘅焗法，可以食呢種味道，幾特別，唔錯啊！我覺得好多汁啊，流響。係啦，好撈教啊！兩隻蟹70蚊，椰水溝半。呢個係 S，其實好大隻蝦喎。係咯，70溝2隻喎，你食得幾飽下？個新鮮度同埋嗰個醬侵埋，食到黏黏嚟。啲蟹又 OK 啊，幾容易搣，唔會黐黐嘅。南大眼前呢間係當地著名嘅老字號海南國必店，感覺上有啲似霸新嘅中國酒店 feel。呢間南大都係海南餐，係大港嘅一個歷史地標，承載咗幾代人嘅集體回憶。呢度已經超過60幾年嘅歷史㗎啦，行入嚟你就可以深深咁感受到呢度嘅懷舊氣氛。睇呢個係古早味嘅裝飾，價錢仲好親民添。呢度仲有啲經濟麵、經濟米粉。呢度賣嘅都係好簡單嘅美食，咁多年嚟都冇乜變過。經典嘅海南嗰邊，海南參，所以一嚟我聞到啲茶味，因為係 OK 啊，不過都係茶味偏重啲，幾絲滑嘅一種感覺。然後係海南參啊，係比較辣，然後嗰啲係比較3個星，要辣啊定係要3個星？我要辣又要3個星。有人話喺度嘅嗰邊好飲。哦，唔錯啊！呢杯嘢飲咗係好順，好舒服。你買咗個咩nasi lemak啊？魚嘅sembilang。哦。然後啊，呢度啊係有6個桶，6個桶係6家唔同嘅 supplier。嚇，所以係啊！如果有人同你講呢度嘅nasi lemak好食啊，你都唔知係邊一間。睇揀料辣唔辣啊嘛？呢個係中辣，然後魚嘅，有啲好多都係公魚仔啊、索當啊，或者係識貨啊，我揀。係啊，我睇你係咪真係識貨啊？
哇！好大條喎，2條喎。魚仲多過飯咧。唔錯嘅辣椒，個辣椒幾好味啊！個魚都唔錯，幾多肉，幾好食。個飯 soft，煮得 fluffy 啲，椰香醬好似沙包。魚嘅醬，因為你食落去大條，之落去咧就辣，不過唔會太過辣。呢個咧聽講係呢度出名嘅 French toast， 海南麵包，好香喎，聞到蛋味啊！你食落去香蛋味，個麵包咧係 fluffy 嘅海南麵包，不過係油少少咯，試下搽少少 butter， 應該係 margarine 嚟嘅 plantain 嚟嘅，個咖椰係普通嘅咖椰，呢個 margarine 我就冇咁中意啊。咁個麵包有冇傳説中好食啊？個麵包係唔錯，幾好食。但係傳説中佢都冇人話佢係十分好食嘅。啲人咧係講呢個係古早味嘅一個味道，俾你回味下以前嘅味道啊！睇戲嘅樣，好有老味道嘅樣。嗯，你有冇間中聽到電話聲？係咯，咩聲嚟嘅？應該係廚房煮好嘢嘅嚟擔嘢㗎。係啊，唔知。好大聲。其實呢個 French toast 啊，都係好似好古早味、好簡單咁樣。簡單得嚟，其實係幾好食㗎。好鬆，好脆，又個味道啱啱好。因為煎得嚟又唔會太油，又好香下，真係好一個好食嘅 French toast。海南雞扒，呢度啊冇豬扒。所以先至三大民族可以嚟。你雞要 stuff 下，即係一切係你嘅 buttery smooth 嘅東西。嘅雞嘅醃料啊，有一種好唔同嘅醃料。咁好唔好食？新口味有啲衝擊啊！Tomato sauce。個雞鹹鹹地，你參 tomato sauce 甜甜地又加分。似唔似你印象中嘅海南雞扒？呢度唔似，因為有一個呢個地方嘅味道，所以我未食過呢啲咁嘅味道。所以你嚟呢度，你可以體驗一種新一種味道嘅海南雞扒。但係依家咧樂哥咖啡咧就三大民族都會嚟食嘅咖啡店啦。呢啲浮仔先有啊 ，KL 又冇啲咁嘅情景。幾多錢啊？總共22溝半，至今咗15。嗰個麵包應該係3溝半啊。今日我哋嚟到隔離嘅小鎮Sekinchan，呢度嘅稻田已經開始變金黃色啦。你睇呢間冇招牌㗎，元發關忽。唔中意晨早嚟食海鮮早餐啊？係咯，你喺晨早係最多人嘅時候。朝早就開門啦，我哋8點到。元發係深受街坊喜愛嘅漁村美食，呢度冇華麗嘅招牌，只有樸實嘅風格。聽講呢度嘅食材極致新鮮，收費誠實，份量足。色根莊有好多嘅名菜都係出自元發㗎。哇！呢個就係鯊魚粥，係嘉義頭一次食鯊魚粥，好鮮味嘅泡湯飯，好似係啲菜脯啊。嘅鯊魚咧點唔點啊？鯊魚 OK 啦，其實鯊魚冇咩味，肉腍腍地。冇人同你講係鯊魚啊，你都唔知係鯊魚嘅。晨早起身飲個好暖胃嘅湯飯，係早嚟食飯你食唔慣啊，咁你係食湯飯。魚唔錯，幾彈牙，充滿魚味。點啊？鯊魚粥唔錯。其實Sekinchan咧最興咧就係鯊魚粥同埋 chili prawns。拖鞋魚。拖鞋魚 OK 啊，呢啲咁嘅拖鞋魚啊，你一睇嘅肉啊，其實不嬲都係腍啲嘅。
又第二啊，多蟹魚啊，通常個魚肉啊味道又真係淡啲。所以食咩咧就係食起炸到脆脆啦。苦瓜炒蛋啊，唔錯嘅苦瓜炒蛋，幾好食，幾入味。呢個咧就係蠔油蝦，豉油蝦，蠔油蝦啊，佢話係。誒都係細細隻。唔錯，新鮮爽口。不過醬汁咧就好重味啊，所以你食唔到嗰個蝦鮮味係啊。不過佢醬係皮味啲嘅，仲有少少辣，炒開胃咧都啱食係咪？我呢個係隻背。想啲食啦，呢度。Thai is very nice. A lot of fish meat inside fresh. No fishy smell. Also very fresh. 嗰個呢個炸魚咧，魚好新鮮嘅，但係食得啦，but 冇咁 crunchy 啊，garing 啊。哦，夠脆。啊，新鮮。All the food. 我就算好新鮮。係咯，媽媽係最中意食 seafood 嘅人，最注重新鮮嘅，所以嚟到呢度咧就有新鮮嘅 seafood 俾你食啊！幾多錢啊，豆豆？110收3個。食見真嘅蝦餅都幾有名氣㗎，而 PTB 蝦餅咧就係當地著名嘅土產店之一，遊客買手信嘅必經之地。一卒之嚟到呢一個蝦餅店啦。我們昨天有訂了3個蝦餅，然後1個喇喇的。你們這邊全部自己做的啊？對。哇，今天很多貨，上次我們來賣完了。最好賣是哪幾個口味啊？蝦的咯，凍啦都有，我就是收凍的。哦，收凍。西刀魚。哦，這個是9層塔。有竹鰻，你有竹鰻，還有那個魚票，這個魚票好吃的。哦，這個魚票幾多錢啊？30塊。蝦餅180塊，4包30，這種沒有炸的就25塊。佢呢度咧都會俾你試，佢有各種口味。呢度仲有呢個魚鱗凍。很多人介紹，我們賣了差不多2年了咯，姐姐煮來賣的。魚鱗凍。真的，這是鴨蛋糕呀。哇，你們有做很多東西哦。15塊。哇，這些是蝦餅咯，全部手工自己做哦。啊，對。這蝦餅要曬多久哦？2天，今天曬1天，明天半天就乾了。哦。這些全部是蝦的咯。四個抓很多魚行嘛，跟他們拿那些扒好的蝦、壓好的那個魚肉，由我們來加工哦，放粉啊、糖啊、鹽啊、那個胡椒粉什麼。現在太陽很好。差不多1天就要乾了。以前做的時候還要2天啊，2天半才會乾哦。如果一下雨就……裡面現在有一種用烘乾了，裡面有那個日期，現在比較方便了咯。以前做的時候比較辛苦。這個日期啊，哦，開日期那幾個就很夠咯。我放在裡面，晚上就關掉了，第2天就乾了。我們剛剛提升不了的嘛，以前不是的，以前這些是很矮的，每次漲潮都是淹水的，這些就新做了。新做的還沒有1年，之前又買新的白鋼的，本來就用那些舊的，哦，那些木的，所以現在全部 upgrade 了，生意好哦。不錯啊。哦，這邊曬了哦，哇，那邊炸。再炸那個手動。這邊是 pack 着。哇，整個生產線都在這邊，炸的是這邊。那個早上蒸好了咯，給它冷了收冰咯。等這個收冰出了，明天才可以切，夠硬了才可以切。這些是乾了的，就是拿這個去炸。哦，這個就是拿來打那個。做蛋糕一樣的，給它攪拌均勻咯，放粉啊，攪拌均勻。哦。那些口味哦，是你自己鑽研出來的。對，我父親覺得，這個9層塔都可以哦，做得出成功，也是有市場哦，這樣去做咯。哦。一開始沒有人什麼可以接受嘛，那9層塔。哦。有些人第一次的全部買哦，就是。哦，是咯，很特別咯，好像喇喇這種我也是第一次。全馬沒有人做嘛，招牌我放嘛。
拉拉和手動是沒有人做的，還有九層塔。拉拉一些地區的人很喜歡，檳城來呀、鐵皮來呀，全部買拉拉，因為沒有嘛。對啊，是雪隆這一帶好像城市的覺得很新啊。那手動呢，怡寶都覺得很好吃，有些人講吃了沒有味道，真的嗎？它很淡嗎？手動是很淡的嘛。有些人講有那個香味，我講的，我想啊，就買到一個地方一個的地方的人吃的味道不一樣。你是這裡的老闆啊？我父親啦，我打工啊。哦，所以你是第二代啊？對對。所以你們都有很多國內國外都有，就是你新加坡的都會特地來這邊。之前那個新加坡那個王陸江啊，都有來這裡採訪嗎？陸江、香港的都有，那個芒波是吧？他們都有來採訪，但不是很多年前了。哦，所以你們這邊9年哦，從你爸爸那一代08年到現在咯。呢個就係頭先買嘅蝦餅，入邊就係散包裝嘅，每包有2嚿4包。好唔好食啊？新鮮啊，脆脆。我覺得幾有口感下，因為有時一啲蝦餅啊，好多風喺入邊嘅冇啊，呢個感覺佢好似厚實啲。好爽脆。呢個係蝦餅，呢個係辣蝦餅。辣蝦餅深色啲啊，加少少青青地嘅色，好似貴貴啲嘅色。全馬得一間辣蝦餅，有冇食到辣蝦嘅味道啊？有辣蝦味啊，不過蝦餅好食啲。因為我哋冇食慣嗰種味，但係係幾特別下喎，真係，即係你冇諗到辣蝦竟然可以做蝦餅，你仲食得出個辣蝦味。嗱，呢個就係咧佢嘅魚嶺凍，響呢排興呢個魚嶺凍，有啲人咧如果自己整咧就好多工噶。呢個咧佢已經整好咗，成個 jelly 咁樣飲到一半咗。紅棗龜丸。其實唔會好甜，係好似 jelly 咁咯，幾好飲下嘅，補骨膠。下次除咗嚟食見真玩，都可以到隔離嘅大港試下啲當地美食，後會有期。誒，做咩你多咗隻嘢陪你嘅？喂，你都好過分下喎！好驚好驚！你睇佢，你咁樣好咩啊？佢直頭喺度再瞓啦！哎呦！望住個海沉思沉咁耐，思到啲咩出嚟啊？見你好大浪，大到咧要鋪一大堆石嚟遮住啲浪。如果唔係呢個灘咧，就會俾人摧毀咗。果然係好 practical 嘅人，諗埋啲好 practical 嘅嘢。你唔係喺度諗緊詩與遠方嗰樣嘢嘅咩？詩與遠方已經離我很遠很多年了。我而家想做翻啲白日夢啊，都做唔出咗。哎呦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吸收天地靈氣做運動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